當你頭先為咗你話嘅質素，仍然練咗成100個鐘頭，但係你嘅流量都唔及人哋用10秒鐘去舐下塊廁所板咁樣，係咪？點啊？喂，你唔好再拍埋啲認真嘢啦，都唔收得，你求其揾啲人舐下啦。嚇？點啊？喂，掂喎！今次勁多客揾你報價，聽日健身室剪彩。嚇？喂，辛苦晒啊 ，Sammy！ 哇，多謝邀請，多謝邀請。睇咗你舐嘢嗰條片，好得，爆到不得了！我而家成公司所有同事都 like 啊！多謝。喂，今日咁高興，阿 Suki 攞塊板嚟，當場表演下俾大家睇啊嘛，好唔好？你得嘅。呢條片唔爆，我驚；呢條片爆，我仲驚。